三鄉最平嘅1/4 H 型100平方嘅1/4別墅啦，賣咗呢間之後就冇咁平噶啦。所以嘅話，如果你喺度關注緊三鄉嘅1/4別墅，你一定要睇呢間啦。你睇下佢呢邊嘅側花園咧，係可以做廚房、長者房同埋一個洗手間嘅位置嘅。呢邊嘅前花園咧，佢呢個深度係夠闊嘅，所以嘅話咧，我哋第時裝修嘅話咧，喺呢埲牆打出嚟，延伸出嚟咧，搭埋一個棚咧，可以飲茶或者話休閒下，係比較舒服嘅。呢一款別墅咧，而只係一手買翻嚟嘅，但係咧都一樣定期請人咧打掃嘅。如果話我哋唔想裝修嘅情況下咧，將就下其實係可以日字嘅。如果我哋重新裝修咗之後咧，咁樣呢一款別墅裝起身咧，30幾40萬就搞掂噶啦。而且咧，廚房、洗手間全部咧都可以移出去，推埋到出邊嘅呢一個花園嘅位置啦。整個一樓咧就係去到咗50平方嘅，整完咗出嚟咧有成80平方呢一個空間度嘅。睇完咗一樓，睇下上邊嘅情況先。呢個別墅咧，2樓2間房，3樓咧係一個主人房嘅套間嚟嘅。喺1樓嗰度做埋一個長者房嘅話咧，就做到咗4房3衛嘅，真正係麻雀雖小，有天有地，亦都可以話係一個比較休閒放鬆嘅細別墅嚟嘅。呢款別墅裝修嘅話，30幾萬就搞掂啦。並且佢位於嘅位置咧，就係喺我哋呢個別墅區入邊嘅中心地段嚟嘅，而且人氣比較高。望出去嘅景觀視野咧，你又覺得係比較舒服嘅。西北朝向，佢依家係目前整個別墅群入邊嚟講咧，唯一嘅一間最平嘅別墅，110幾萬啊！你諗都諗唔到呢個價錢，竟然可以買到呢一款1/4別墅。如果話你都喺度關注緊三鄉嘅1/4別墅，又想出筍盤嘅話咧，你一定唔好錯過呢一間啦。更多詳細嘅信息，你嚟揾大方了解啦。